攤着辣湯，好似哼晒昂喎。流行嘅樣係咪上天作弄我？喺餐廳側側坐忍唔忍得過呢個感覺，真係好似心自闖喎。咁亂咁喐，如果唔係就變爆刀。搞到亂咁噏，都唔知自己講緊乜。冇人幫到手，好鬼想似咗個囉柚。做乜啲人望住我，係咪俾人發現咗？地鐵逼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仲要被逼企側身。前面多人都似係條戰線，逼到冷汗爆晒燈。粒粒乜葱又痕又癢，凍要笑面迎人，點解我會咁撚慘？點解身自闖係我阿屌？求求你停一下，咪咁撚痕得唔得？要簡直係惡運，前身冇對我咁殘忍，跌入呢個生死圈係考驗我定係我歌斷意？仲有兩個站側播，醫生救救我，救下我，同埋我喎。咁亂咁喐，如果唔係就變爆膏。搞到亂咁噏，都唔知自己講緊乜。冇人幫到手，好鬼想似咗個囉柚。做乜啲人望住我，係咪俾人發現咗？睇緊我喎，大媽裝喺我頭我哋嘅，但係我仲算幸運，醫生幫咗我，經歷呢次嘅黑暗，我會變得更堅韌。喂，朋友作歌係我嘅興趣，你撐住啦，返到屋企先拗痕。你粒瘡嘅成長突顯咗我專長，啟發咗我嘅靈感，作嘢唔傷腦筋。係咪 friend 先？我唔會笑你，哈哈。我會笑鳩你，哈哈哈哈哈。你老味係咪仲笑我等你？